Hello，大家好。咁就眨下眼嚟到星期五啦。今日咧就係開工嘅第五日啦。咁啊，即係翻工嘅時候又覺得時間過得好慢啦。自己嘢咧就覺得即係做自己嘢嘅時候，覺得啲時間就好快嘅。咁過去嗰4日都係叫做完成咗場面嘅打拆啦。咁啊，同埋打咗啲底座啦。即係其實個進度都係比我想象之中慢嘅。咁但係冇辦法啦，即係喺每一日嘅辛勞嘅累積底下咧，就另一日咧就更加慢啦。即係喺過去4日累積咗嘅疲勞啦，今日星期五啦，所以變咗個人都有啲頹頹地，其實都唔係好想話一起身就開工咁，有陣時食下早餐，跟住碌下手機咁，然後拖到成9點先至開始，因為9點先至可以有噪音啊嘛。咁但係當然啦，其實可以有啲冇噪音嘅，可以快少少、早少少去做啊。咁但係實在就自己做嘢就係冇計啊，真係有陣時唔想喐就唔想喐。咁今日咧就應該會做開始穿線啦、電線嗰 part 要開始做啦。咁啊，另外就亦都會開始貼啲牆磚。咁啊，希望今日順順利利咧，就做完嘅時候有少少嘢睇下啦。咁一開始呢，我就先喺嗰個燈喉管道裏邊呢，就濕一濕水先啦，因為呢啲地方呢，我就會搭英泥嘅。咁搭英泥即係水泥呢一樣嘢呢，如果你喺個牆身裏邊係冇水嘅成分嘅話呢，基本上佢搭上去就跌翻落嚟。咁所以其實喺隔夜，即係早一晚呢，其實就已經要噴濕咗先啦。咁然後去到施工嘅時候呢，亦都係要保持一個濕潤嘅狀態。咁嗰啲水泥呢，就先至會黐得實嘅。咁依家我喺呢個時間點先至去濕水呢，其實就唔算係好理想嘅狀況。不過就冇所謂啦，因為始終我唔係話要黐實件磚，我純粹只不過係擺咗條燈喉落去呢，就之後要填滿呢個空間。咁所以而家呢個時間點去落水呢，其實都可以接受嘅。咁我呢個床嘅燈喉呢，其實就做得唔係咁正規嘅。咁因為我擺落去個深度呢，其實就唔係好夠啦，啱啱只係喺個磚底嗰度就算數啦。咁所以其實連啲燈喉根本都落唔到嗰個膠槽，即係嗰個膠箱嗰個窿嗰度啊。咁我夾硬呢，就將佢解開，就咁直接擺條喉落去。咁好坦白講嘅，即係如果我係收你錢做嘅話，我就一定唔可能咁樣交俾你嘅，因為如果你見到嘅話呢，你一定唔會收貨啦。咁我自己我就覺得冇乜所謂啦，反正我條燈喉就低過嗰個磚面，咁然後啲線又可以穿到過去，咁就算數啦。咁當然呢個係有啲唔好嘅，譬如佢啲線嘅出口位有陣時你入到個箱嘅時候呢，你又要同嗰個接駁電嘅蘇底嗰度呢，就有啲少少阻礙嘅。咁啊變咗有陣時呢，就即係明明如果你喺正規喺個膠箱嗰個窿嗰度穿入去嘅話呢，就你好容易好舒服就可以將條電線呢就擺咗喺個蘇底下邊啦。咁但係而家咁樣做法呢，就穿完線之後呢，就針線即係駁線嘅時候呢，嗰啲線如果你太大抽嘅話呢，你要塞落去就有少少左撞右撞。咁當然啦，最終其實都做得到嘅，只不過當下呢，就因為啲磚實在即係嗰啲石屎太硬啊，咁我又唔想話即係打到咁深，再嘥多幾個鐘頭打到佢好深咁，所以我就求其咁樣就快擺到條喉落去就算數。咁呢個我覺得我唔會鼓勵大家咁樣去做啦，因為純粹咁樣係只不過係做到，但唔係做得好啦。咁但係我自己呢，我無謂喺大家面前即係拍啲嘢呃大家話我做到夠深啦，我可以擺到落去啦，咁冇乜必要啦。我就係反正話俾你聽，我咁樣做得到，但係唔正規咁樣就。如果你話即係法例上有啲規定話你條燈喉係一定要擺到落嗰個燈喉配件嘅話呢，咁我大家就唔會見到我咁樣做噶啦。只不過就係話，既然冇規定，反正行得到啲電線嘅話呢，就係啦。我做咗一個我唔鼓勵大家，但係我做咗嘅方法啦。準備好啲膠喉之後啦，我又再喺個牆身嗰度濕水啦。咁準備要用水泥嘅地方呢，都要濕水。
其實今朝一開始浸濕嘅牆身呢，其實就已經又再乾晒啦，表面上，但係實際上呢，佢啲水索咗喺入邊呢，佢個牆面嗰個情況都係會有少少濕潤保持到嘅。咁然後呢，喺再施工之前又再整濕佢，咁啊令到啲水泥呢就會黐得實啦。咁其實喺個牆身裏邊呢，除咗啲燈喉要搭水泥之外呢，喺嗰個以前嘅熱水爐嗰度呢，亦都要再揾啲水泥咁，因為嗰啲地方呢，佢凹得比較嚴重啲啦。咁以前可能喺起樓嘅時候，佢都要開住一啲窿嚟藏喉，咁所以佢個牆身就相對於周邊呢，佢就會比較凹凹凸凸。咁如果而家唔揾啲水泥，即係填一填平佢呢，將來黐磚嘅時候就會用更加多嘅瓷磚膠。咁瓷磚膠相對地嚟講就佢又唔適合鋪咁厚啦。咁所以我喺嗰個水泥嗰度，我又要先揾翻平佢，就要花啲時間嘅。咁同大家講一講水泥啦。咁其實如果好似琴晚我愛嚟填滿一啲底座嘅話呢，開嘅水泥比例呢，就係一份水泥就4份沙嘅，咁就可以愛嚟用喺一啲填滿個空間嘅情況啦。咁填完之後呢，佢就會比較粗糙一啲呢個表面。咁另外呢一種呢，就係好似我而家咁啦。咁既要填滿個空間之餘，佢個厚度又唔係咁夠嘅時候呢，就可以係一份水泥2份沙，又甚至乎或者係一份水泥1份沙。咁呢個比例咧，相對嚟講，佢會可以比較貼一啲薄啲嘅嘢啦，咁同埋會貼得實少少啦，咁同埋個表面亦都會滑啲啦。咁就視乎翻到底你嘅用途係邊一種，咁就去溝翻適合嘅比例嘅水泥就 OK 嘅啦。跟住落嚟呢，就開始貼磚啦。咁啊，貼磚第一步呢，首先就要開咗一啲膠沙先啦。咁膠沙到底係咩呢？膠沙呢就叫做油性瓷磚黏結劑啊。咁其實係一種叫做比較新嘅物料啦。咁其實我上次18年裝修廁所嘅時候呢，我全部都係用水泥加沙，係一種最傳統嘅方法嚟嘅。咁但係呢一種方法嘅弊處呢，就係首先你個牆身一定要飲飽水啦，咁啊即係隔夜就要淋濕晒啦。咁啊然後呢，你施工嘅時候都仲要繼續噴濕啦。另外就係沙同水泥個比例又要開得啱啦。咁黐落去嘅時候呢，就佢個黏性唔係好強嘅，咁有陣時都叫幾考師傅嘅功力嘅。即係如果你功力差啲，你真係隨時搭上去佢又跌翻落嚟，搭上去又跌翻落嚟。咁做起上嚟呢，就你要調節佢個水泥沙分量個難度就高好多。即係萬一你又搞得唔好嘅話呢，即係你成日搭落嚟嘅時候，你變咗就黐極都黐唔到，好嘥時間。咁啊，牆身如果唔夠濕潤又貼唔到，咁變咗你係好受呢個現場嘅，譬如話濕度啊，譬如話你準備得夠唔夠啊，即係你有冇灑濕夠嘅水分落去啊。因此呢，其實就而家喺市場上呢，就以水泥沙嚟作為一個主力嘅貼合嘅材料呢，就唔多噶啦。即係除非你話純粹係黐地磚啦，因為地磚佢唔受呢個地心吸力影響啊嘛，你擺落去佢咪貼落去咯。咁所以地面呢，就依然可能都仲係水泥沙係為主力嘅。咁但係牆身呢，就絕大部分地盤都係已經轉晒用呢一種嘅瓦仔膠噶啦。咁瓦仔膠呢，佢有個比較麻煩嘅地方，首先即係佢會比起水泥就貴啲嘅啦。咁就當然啦，如果你話係一個即係幾十萬嘅裝修裏邊嚟講呢，其實佢嗰個所謂貴都係微不足道嘅，即係可能只不過係幾百蚊嘅材料錢同幾千蚊嘅材料錢嘅分別，咁所以都唔會話好大影響到個成本。但係另外一樣呢，就係水泥沙呢，就用手你去溝啊，揾個鏟去撈啊，就已經可以做得到喎。咁但係瓷磚膠，即係呢一種瓷磚膠就一定唔可以咁樣開嘅。佢係要有適當嘅水分啦，要量個水量啦，量完之後呢，就要有一個攪去攪勻佢，要非常之充分去攪勻佢嘅，就千祈唔好諗住用手去攪。除非你諗住你貼嘅可能係補幾件磚、1、2件磚嗰啲好少嘅份量，咁你就可以用手去攪。因為實際上你用手去攪呢，基本上嚟講係攪唔喐嘅，佢係非常之黏度非常之高嘅，即係你只係能夠用個
電鑽再加一個特定嘅鉸去搞。咁我甚至乎可以同大家講啦，我試過揾嗰啲大陸製冇牌子嘅電鑽啦，係濕電嘅電鑽去搞嗰啲瓷磚砂呢，都搞到連把鑽都窿埋燒埋嘅。咁所以你可以諗得到，其實佢搞嘅時候個阻力係非常之大啦。咁因此呢個開料嘅要求呢，咁首先你又要有支電批啦，或者有一支濕電嘅電鑽啦，唔係電批啊，已經講錯咗啦，係濕電嘅電鑽啦。咁啊，另外亦都有個鉸啦。咁呢度呢，可能你又要即係特登可能去買個鑽，再唔係就係啦。你或者搏一搏啦，揾個石屎鑽轉做普通嘅平鑽嘅模式，咁然後去轉啦。咁但係點都好啦，相對地嚟講，佢開料嘅要求呢，就又比水泥沙高啲。咁其實一開始貼磚第一步梗係唔係開水泥啦，我係漏咗冇同大家講，其實就係首先就要彈咗啲線先嘅。彈咗啲平水線，邊度開始貼磚，然之後先至去撈泥，跟住先至貼磚上去嘅。咁但係由於我啲舊磚冇拆啦，基本上嚟講舊嘅磚呢就係我嘅平水線嚟㗎啦。咁我嗰條線正唔正，就係睇之前嗰啲磚到底砌得正唔正。咁當然啦，我只係能夠假設我之前嗰啲磚係正啦，條線係靚啦，因為嗰啲就應該係正式嘅。專業嘅水泥師傅貼嘅，咁我呢就純粹係業餘啦，咁所以我跟住阿師傅嗰啲磚呢，就係我嘅師傅啦，嗰啲舊磚就係我嘅師傅，咁我就跟住佢嘅墨跡，咁我就去貼我嘅磚，所以呢，我就完全就冇嗰個要彈線啊、打平水嘅需要啦。咁而家我開始貼磚啦，我就喺舊磚嘅磚底嗰度呢，就飛咗個坑，咁然後呢，就將嗰個腳仔啦，其實佢嗰個呢就係愛嚟等嗰啲磚呢有個可以互相扣住嘅功能嘅。咁嗰嚿嘢個名稱呢就叫做瓷磚爪平器啊。咁呢啲喺淘寶嗰度淘呢就好平嘅啫，即係一袋100隻定200隻都係可能10零20蚊咁嘅價錢。咁以前就梗係唔會有呢啲嘢啦，依家就我就冇理由唔用呢啲嘢啦。以前就純粹係即係揾隻手揾個錘仔或者膠錘仔揼平佢，揾肉眼睇，跟然後揾嗰個平水尺啊，揾一支好長好直嘅嘢去度。咁而家就唔需要啦，而家有呢啲輔助嘅工具。咁啊，只要揾個爪平器擺落個底嗰度，然後到時喺個面嗰度咧攝個捽落去，咁就會將嗰啲磚咧全部好靚仔、好平整咁樣咧就搞掂晒噶啦，就唔使話咁複雜。咁成日話貼磚，即係只不過係一種工序嘅講法嚟嘅，咁但係貼上去嘅未必一定係磚嘅，好似我而家用緊嘅呢啲咧，通常都係石材嚟嘅。咁啊，你可以叫做貼石啦。咁但係貼石可能啲人就唔係好明啊。咁貼磚呢，可能就多啲人明白。咁但係實際上石材同磚係兩種完全唔同嘅物料嚟嘅。咁如果磚嘅話呢，我哋有部機呢，輕輕劏一刀咁，然後壓一壓呢，就可以將佢切斷嘅啦。咁但係石材就唔可以咁樣做嘅。就必須要用鎅機咁啊，然後鎅斷佢。咁我自己呢，就整咗塊板咁啊，然後做咗個小型嘅工具咁啊，幫助我去鎅磚啦。咁啊，大家見到我喺塊木板上邊開條線，咁總之我要鎅斷嘅地方就係嗰條線。咁然後呢，mark 咗位之後呢，就將嗰件磚攝咗落去呢個自製嘅工具裏邊之後呢，我就可以輕鬆咁對準，然後鎅斷啦。咁當然啦，我呢個自製工具就非常之土炮喎。即係如果你話大家如果你睇得多視頻嘅話呢，其實外國係有一啲專門嘅工具呢，就愛嚟做呢一樣嘢嘅。咁當然啦，我哋呢啲喺我人生裏邊第一次去做廚房裝修啦，我估計我亦都唔會再重新做第二次嘅啦。咁所以對於我呢啲一生人裏邊做一次嘅工作呢，我就唔會特登走去買嗰啲機器嘅，因為甚至乎我喺公司都比較多機會有機會掂到呢啲補磚啊貼磚嘅工作，我哋都唔會特登去買部嗰啲機，畢竟嗰啲機器呢，真係專門做呢啲工作嘅公司，而且仲要係外國公司啊！我就算喺本地公司，我見到嘅所有本地嘅泥水師傅，佢直頭唔會有件咁嘅工具啊！基本上嚟講呢，眼就係佢把尺。
咁啊，黐貼磚呢啲咁嘅工作呢，佢哋都係用佢隻眼同埋佢隻手去搞掂啊！我好少見到有啲師傅話好似我咁，會整一個輔助嘅工具，令到切出嚟嗰條線係夠直夠靚嘅。因為始終講到尾啦，家居貼磚地方比較細啦，你切嘅地方就會比較多。咁但係因為譬如喺我出邊見到嘅，因為大部分都係啲好大型嘅地盤貼嘅磚，唔係講緊我呢啲貼幾十件，講緊嘅係可能貼幾百件咁樣，咁變咗你要切嘅地方唔多，咁佢又有辦法避開嗰啲斷口，唔俾人睇到嘅時候呢，佢哋就唔會特登好似我咁啊切到咁靚嘅。咁膠沙咧撈好之後，其實佢就話要靜置一啲時間嘅。咁靜置幾耐呢？我就詳細唔記得啦。咁大家去睇個袋上邊應該係有寫嘅。咁靜置完之後呢，就可以直接將呢個膠沙呢，就用呢個刮刮呢，就刮上去啦。呢個好似有個凹位嘅刮刮呢，有大有細嘅。咁又係啦。呢啲如果大家真係要去做，亦都要做少少資料搜集啦。到底用幾疏嘅齒呢？好似亦都有個建議俾大家嘅。咁如果你大家去 search 呢個牌子嘅瓷磚膠呢，就或者膠沙啦，佢就會有一啲資訊俾到大家。咁呢啲資料我就唔記得啦，因為我呢啲工具都係舊嘅，咁從即係隨便攞出嚟用嘅啫。咁喺施工裏邊呢，大家見到啦，其實呢啲膠沙一抿上牆呢，佢已經黐實咗噶啦。咁而且埲牆無需要整濕，唔需要搞啲咩特別嘢。甚至乎其實我見到呢，即係有啲外國嘅視頻啦，佢直頭係用呢種膠沙直接黐喺啲磚面啊，佢直頭連磚都唔打，直接喺磚面上面再貼磚。咁所以呢種膠沙呢，就都我覺得幾好用嘅，同埋佢係個膠沙個特性就係佢可以喺好薄嘅厚度底下咧都可以貼得實嗰件磚，好似唔知啊，又係大家要去做 search 啦，好似唔知係3mm 咁薄咧，佢都已經可以黐實嘅。咁變咗你喺打嗰個牆嘅時候咧，我又唔需要打到好深，因為水泥咧相對嚟講3mm 應該就貼唔實噶啦，你就要再打深啲先可以黏得實。咁結果咧就係啦，你打嘅時候又做到啲功夫，貼嘅時候又要做到啲功夫啦，咁啊完全唔可能同呢啲膠沙比㗎啦。咁大家見到我好輕鬆咁樣喺個牆身上邊抿上去，然後咧就好平均咁樣咧就撥開。咁撥開呢個動作係非常之重要嘅。佢嘅膠沙唔係話你就咁一下全部打咗上去就可以貼磚，你要反覆打橫打直，打橫打直咁刮嚟刮去，刮嚟刮去，刮嚟刮去，刮到呢一個程度呢，我諗來回你最少都要6下至10下咁上下啦。咁佢呢個刮嚟刮去嘅作用呢，就在於啲膠沙喺旋轉嘅過程當中呢，佢就會將牆身上邊嘅一啲粉塵、沙沙、石石各樣嘢呢，就溝勻咗落去佢嗰個膠沙嗰度，就從而咧就唔會影響到佢嗰個黏貼嘅能力嘅。咁所以呢一步非常非常之重要，大家唔好諗住話，我就咁直接刮上去，我一下就已經刮到好靚好平均啦，可以直接貼啦。呢個係唔得噶，因為如果你直接刮上去，直接貼落去呢，真係可以成件磚就跌咗落嚟。咁所以你就要重複又重複、反覆又反覆咁樣去刮勻佢。咁喺牆身上邊你要刮勻，喺件磚上邊亦都要刮勻。咁然之後呢，就先至可以貼上牆嗰度嘅。磚貼咗上牆之後啦，咁就揾個手揼下揼下咁樣去追翻平佢啦。咁亦都可以揾個膠嘅錘仔去揼嘅。咁嗰隻黃色嘅插腳呢，插咗落去呢，就會同隔離嗰件磚追平啦。咁另外亦都可以喺四邊嗰度呢，就插嗰隻插片落去，咁就可以令到件磚同左右去追平。咁當然啦，我而家施工嘅地方，因為我本身有啲舊磚喺度啦，咁其實我追平嘅工作好容易嘅，我就係盡量跟翻舊磚嗰個平水就 OK，所以我就唔會太嘥時間。咁除咗嗰隻塑膠嘅瓷磚找平器，再加個插片落去，可以做到追平啲磚之外呢，另外有一個好似十字形嘅塑膠粒呢，佢亦都可以幫到大家嘅。咁譬如喺啲牆角轉角位，你又落唔到嗰個找平器嘅時候呢，就可以用呢啲星星形嘅片呢，膠片呢，就攝落去啦。咁啊令到個磚與磚之間呢，可以保持住一定嘅距離。
因為佢呢就大約啦，可能有2mm、3mm、4mm，甚至乎5mm呢啲唔同嘅厚度嘅塑膠粒。咁你買咗之後呢，攝喺4塊磚中間，佢就可以4條邊都追平到啦。咁啊，呢啲咁嘅輔助工具呢，就可以令到大家即係好容易就做好貼磚呢個工作啦。相比起可能以前呢，以前好耐之前係我記得我阿爸做嗰陣時呢，佢係全部肉眼嘅。咁基本上嚟講，首先你要打條即係平水啦。咁啊，另外有陣時呢，你要垂直線要靚嘅，佢要喺個高處嗰度呢，就吊條繩，咁有嚿好似鐵咁嘅，我哋叫秤砣啊，唔記得咗係咪呢個名呢？咁啊，掉落嚟垂直定咗之後呢，先可以攞到個靚嘅垂直線。咁同埋磚與磚之間嗰條罅呢，基本上嚟講就冇嘅。咁有啲可能有啲老土啲嘅，就即係攝啲紙皮啊咁樣啊，或者係再老土啲嘅揾隻肉眼去睇嘅。咁啊，唔似得而家即係有咁多唔同嘅協助工具可以幫大家好快速咁就做好呢件事咯。咁啊，最後亦都想提提大家啦，即係每件磚貼咗上去之後呢，就必須要清理乾淨嗰啲紅毛泥啊或者水泥之類嘅嗰啲污漬啊。咁因為嗰啲污漬咧乾咗之後呢，你要清理呢，基本上嚟講可以係講難到登天嘅，即係有陣時甚至乎你即係揾一啲液體去洗佢咧，都未必洗得喐。咁變咗可能有陣時即係揾指甲刮啊，揾其他即係少少鋼絲刷去擦啊，咁都有機會會整花嗰個磚面石面嘅。咁所以最好呢，喺貼完之後第一時間呢，盡量可以抹得乾淨嗰啲紅毛泥都抹乾淨佢就最好啦。貼磚嘅步驟咧，大致上都係咁樣重複又重複咁樣去做落去噶啦。咁但係貼磚嘅過程裏邊，總會遇上其他嘅問題。咁啊，呢個片長嘅關係呢，就我下個影片先至再同大家講啦。咁今次嘅分享暫時到此結束，下條片再見，拜拜。